你聽緊嘅係 SBS 電台廣東話節目，即刻登入 sbs.com.au/Cantonese 瀏覽最新嘅新聞資訊。再次歡迎大家咧收聽我哋 SBS 早上嘅廣東話節目，各位好，我係梁劍剛。咁啊，唔知大家咧響嚟咗澳洲咧有幾耐嘅時間啊？咁啊，可能如果你係嚟咗唔係好耐啊，或者一啲新手車主嘅話咧，對於要整車嘅時候或者要去保養維修嘅時候咧，究竟嗰個行情係點啊？即係師傅會收啲咩價錢啊？可能就大家會有好多嘅疑問啦。咁所以今日咧，其實我哋嘅汽車全攻略嘅環節咧，都繼續會請到我哋嘅退休整車師傅黃永標咧，同大家傾下咧一啲即係當我哋涉及本地去維修汽車嘅時候咧，究竟有啲咩嘅即係須知咧，同埋究竟目前咧我哋一啲唔同嘅維修嘅項目啊，佢哋嘅行情啊，即係嗰個價錢咧，實際即係又係響邊個區間裏邊啦。我又先同阿師傅打聲招呼先，黃師傅你好。你好，Ivan 你好，SBS 電台嘅聽眾大家好吓。嗱，我哋頭先都即係介紹過啦，今日我哋嗰個主題啦，咁我相信好多人其實都好有興趣，因為咧我哋嘅節目咧其實開始咗以嚟咧，我相信都唔止一次有好多聽眾朋友問到同一個嘅問題啊。我哋澳洲譬如買新車咧都會有一個嘅保修期噶嘛，咁但係咧如果過咗保修期咧，咁大家都會有一個疑問就係話咧，究竟我哋係咪一定會係繼續要留響原廠保修，或者呢個安排係咪會好啲嘅咧？揾其他嘅車房會唔會冇咁可靠咧？咁我相信呢個都係大家幾大嘅疑問啊。師傅啊，我知道你都答過幾多次啊，可唔可以簡單又先講講呢一個大家長期都會問嘅問題嘅答案先啦？而家保修已經好長時間啦。以前我哋保修買新車啊，好似30-40年前啦，我哋買架新車只係得1年嘅 warranty 啊，其實係唔夠嘅。咁你用車一定要用2-3年先係知道架車嘅性能啦，尤其是以前嘅車，而家車啊比較上係好多噶啦，爭好遠噶啦。啊，咁啊而家嚟講咧，你買咗架車之後咧，有5年啦或者7年 warranty 啊。通常嗰啲好嘅型號車咧，佢壞嘅程度冇咁高嘅，係啊，壞嘅程度冇咁高嘅，但係有時都會有啲瑕疵啦，總唔知啊。即係有時真係唔好彩嘅，好多時都係嘛，即係都唔一定話你好嘅車就一定係可以捱到7年咁樣係嘛。冇錯，其實我買幾架車係好嘅牌子啊，佢都有一出廠。佢唔記得上嘢都有嘅，真係咁過分。咁呢個好過分喎，即係佢少咗某啲嘅零件係嘛？你嘅意思係？唔係少咗零件啦，嗱，好似咁一揸咗架車出嚟啊！我早20年前啦買架新車啊 ，M 字頭嘅，我一出車點解？揸下啲都會嗰聲啊！哇！揸翻去睇，原來個 walk end 冇上實。哦，即係啲嘢未上實係嘛？即係有啲嘅部分嘅。嗰棟軚嗰啲零件冇上實喎。哦，咁啊好誇張喎！喂，但係咧，其實師傅我都想即係先了解一下啦。即係其實而家譬如好多時我哋出去，因為譬如我哋頭先講啦，原廠嘅嗰個保修咧，咁我哋一般嚟講咧，即係雖然可能都要俾貴少少嘅價錢，咁但係嗰個信心都大啲啊。咁但係好多人就擔心就係話，如果我離開咗原廠嗰個保修期啦，我出去揾其他師傅幫我做保修啦，可能唔知嗰個行情價錢係點樣嘅時候咧。好多人都擔心就係，如果我會唔會俾人劏咧嚇？我會唔會收我好貴咧？對方咁樣嘅咧，即係話如果你好似唔識嘢嘅時候，啲師傅就可能會要你俾更貴嘅價錢啊咁樣。呢個情況，即係你又覺得喺行內有冇呢個咁嘅常態嘅咧？以前係有嘅，而家好多我哋好多華人嘅車房啦，咁樣冇話邊個華人啦，好多華人車房都係 set 咗個派嘅。最重要啊，或者你有啲朋友啊，或者嚟咗有啲朋友咧，你問啲朋友，喂，你喺邊度 service 啊，得唔得啊？咁你試下，咁我或者打電話，或者揸架車啊，去到車房，喂，呢隻車幾錢 service 啊？咁你認為啊？嗱，我認為有3種 service 嘅，咁我哋不嬲做開有3種嘅，一種咧淨係換油價啫。唔 check 車嘅嗰啲梗係好平啦，但係咁啊唔實際嘅，多數都做一個 minor service 一個中等嘅check 車啊換油啊嗰啲成啊，大約咧而家行情嚟講咧
係中等嘅 service 就大約180蚊左右啦。如果係再平啲咧，有中國車房啊，就150蚊。係啊，4個司令大嘅，4個司令大係中細車啦。你唔好理佢如果係真係嗰啲氣缸大啲咁多，梗係用多啲機油，梗係揸住多啲㗎。譬如好似 Camry 啊，或者再高級啲6個氣缸嗰啲一路加上去一路機油咁多咗啊。有啲6啲機油啊，有啲如果中細車嚟講係3啲半左右機油啊，至到Camry 可能4啲或者其他嘅六個氣缸可能6啲機油啊，嗰啲會貴啲啦。咁而家 four-wheel drive 嚟講喺出邊嚟講，大約300零蚊到一個中 service 係好適當啦，因為乜嘢都貴啦，人工又貴又剩，乜嘢都重啦。咁如果私家車嚟講咧，大約平嚟講咧，你諗住150蚊就做唔到嘅，其他車房你話180蚊至到223蚊左右啦。係嗱，先同大家講聲先，呢個係一個建議嘅價錢啦，即係可能每個師傅嘅收費都會有啲唔同嘅，咁但係即係俾個大家起碼有一個嘅叫做一個建議嘅區間啦，咁講啦，就係可以俾大家即係知道，如果出去嘅時候咧，如果佢話獅子開大口收你成600-700蚊咁樣，你就知道可能未必係你最想願意去俾嘅呢個價錢。咁但係你話如果佢話收得好平嘅，咁你又覺得同呢個區間比一比，睇下會唔會真係平得滯咧？會唔會可能做嘅嘢未必係同其他師傅咁一樣咧？咁所以其實係咪師傅，我覺得即係最重要都係一個貨比三家咧。即係如果你話自己冇話有好，頭先你講啦，就可能靠朋友啲口碑嘅即係介紹嘅師傅嘅話咧，其實係咪有時都問多一兩個價會好啲咧？都唔使噶，如果朋友嗰度做開嘅，佢做開幾年嘅，佢一定有個信用，佢俾人留低喺度。同時咧，你收你汽車嚟講啊，你最重要啊，你個車主咧擺低架車做乜嘢？如果要extra 做嘢啊，你要話俾我聽，打電話俾我聽即係個師傅要打電話俾個客字，即係話，譬如如果我假設見到你架車，可能我要加翻個可能後面嗰個燈壞咗咁樣，係咪都要打咗俾你聽？你確認咗佢先至做嘢，咁先合理咧？係啦，車燈或者避甩皮其他嘢如果壞嘅或者水箱水要換嘅，你就打電話俾我。最 common 呢樣嘢嘅。同時咧，我哋拎架車去整之前咧，我哋一定要注意我架車有冇撞傷咗。嗱，呢個 tips 嚟嘅。咁睇下架車有冇漏油啊，其實最重要睇下架車有冇漏油先，有冇漏水先，冇漏水冇漏油，咁跟住咧睇睇個車身有冇損傷先，自己如果損傷自己知啦，影晒相，同埋個車籠咧，你唔好擺得大餅或值錢嘅嘢喺架車，如果唔見咗可能唔係個車房，可能個師傅可能個洗車偷咗去。最好啲俾個 tips， 大家最好唔好留低啲貴重嘢喺架車同埋自己去 service 之前咧影晒相自己架車冇粒冇成好多時咧你入支那一樣嘅，撳到嗰啲沙板冚唪唥凹晒我以前都係嗰啲嗰啲Honda 嗰啲 Accord 全部我哋唔好講名啦，師傅，我哋即係某間車行啦咁樣。係係 dealer 啫嘛 ，dealer 係某間車房 dealer 咁，因為嗰啲 mechanic 嗰啲外國人 mechanic 好大隻㗎，佢唔知㗎，撳落力度所以我哋要小心呢啲提防呢啲嘢真係㗎。即係防人之心不可無啦。咁我哋又冇錯啦。不如先聽。同埋 NG 有冇漏油？同埋收譬如 service 出嚟試過一個個案 service 出嚟你一定要睇翻自己架車嘅機油同埋水有冇漏油，因為試過一個個朋友個仔個太太係唔係我哋中國人嚟嘅，咁俾翻自己做完之後2-3日後燒咗個 engine， 因為冇入機油即係唔記得咗入機油咁樣係嘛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所以即係自己有時可能都要自己跟多眼，正如師傅話齋。冇錯啦，自己 check 翻晒嗰啲機油有冇入水，有冇
少咗水啊，有冇剩啊？呢啲嘢自己要跟翻㗎。嗱，不過即係我哋都相信呢啲係比較少出現嘅一啲大錯誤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即係都正如師傅話齋啦，有時都需要咧做好一啲防禦嘅工作啦，防人之心不可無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又不如先聽聽我哋聽眾朋友佢哋有啲咩疑問先啊嘛？我哋又聽咗第一位咧，就係墨爾本嘅係咪程女士啊？張女士定程女士？程女士，鄭女士係嘛？鄭女士你好，你好，係師傅好。係鄭女士你好。喺最近幾個星期之前咧，就做咗一個 car service， 咁佢即係都係好正，即係一般嗰啲 regular 嗰啲 service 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即係後尾咧，佢發現大概有4、5、6項係喺下邊寫住嗰啲咩？嗰啲減震器漏油啊，剎車有少少響啊，或者係嗰啲支撐桿有soft 啊軟啊，同埋嗰啲電圈又有少少鬆動啊，又嗰啲咩蓋有漏油，我都發現我部車有漏油嘅。咁佢又唔同我整，咁我話你可以整嘅喎。咁佢話我即時打電話，因為有啲嘢可能要換，咁所以我就想問下你。即係而家咁，我又要等佢。佢話我俾電話你啊，咁樣又冇俾電話我。咁我就話想問，而家係咁多項嘢有問題嘅話，咁我揸車安唔安全咧？同埋如果要整呢啲咁嘅嘢，要幾多錢到咧？第一件事，你架咩車嚟先？幾多年車？我係康達Accord 好多年㗎啦，係有成20幾年㗎啦，但係開得唔係好多，真係開咗20零20幾萬到嘅啫。係啊，呢啲整呢啲嘢可能而家市面咧20幾年嘅車啊，而家市面可能冇零件，係啊，可能冇零件。如果整呢啲錢咧，係睇下又漏油啊，又剩啊，好多錢嘅。如果建議你嚟講咧，最好咧又如果用得到你又唔好整啦，因為20幾年車喺市面上可能一個車咧一個千都唔值㗎啦。或者拖去俾翻200-300蚊俾你噶啦，咁你用到架車完為止咯。係，但鄭女士而家就係擔心佢出唔到街係咪啊？即係安唔安全啊？喺個路上即係咁樣樣，如果我唔即係我咁而突然間即係話有咩 accident 啊，或者突然間即係失控啊，咁有冇依啲？第一我有冇試過？第一我係冇試過你架車啊，第二啊我又唔知你架車係點。最好啊！你揾第二間嘅 mechanic 試一試你架車啊！我架車咩事啊？安唔安全啊？咁樣咁正好，明白未啊？即係揾多一個意見，咁睇下自己架車係咪可以安全，繼續安全上路嘅話咧，咁如果個價錢係太過難搞嘅話咧，冇，係啊，係我都知道係唔值錢嘅，即係我都係諗住開到佢盡啦，咁就換嘅，但係問題我諗住你可以俾100零蚊人哋啊！嗰啲 mechanic 去到啊，你話同我 check 下架車安唔安全啊？安唔安全先架車啊？因為有啲咁多問題，佢話冇問題啊！你揸1年冇問題，你又冇問題咯。如果我見唔到架車，我冇理由我會話得㗎啦，你開啊咁。係啊，所以師傅咁但係佢做 service 嗰陣時，佢應該同我講啊，因為做 service 佢收咗個錢，咁然後換咗油依樣嗰樣咁樣。咁佢又有12個月嘅 warranty 嗰個roadside 俾我，咁我都唔知道係即係點樣。嗱，你可以翻去問佢，你又而家我開住呢架車安唔安全先？佢話驗車嗰個咪同佢 service 就講過 OK 啦。你話呢半年有冇問題先？佢話冇問題啦，你開住先啦。半年後先翻嚟檢查啦，咁樣冇問題，咁你就開住先咯，好唔好啊？如果俾力響啊冇，如果俾力響啊冇問題嘅，因為咧剎車皮啊咁多年啦，剎車皮又有問題啊，同埋個點啊有問題啊，剎車點又有問題，所以導致佢響啫，剎車又冇問題噶啦。驚咧就話佢嗰咩嘅嗰個叫做 bonnet strut soft 嗰個咩支撐桿軟嗰度驚嗰度，同埋嗰個 around socket soft， 即係嗰個減震又軟。嗰個避震冇問題嘅，啲老車梗係避震梗係有問題噶啦。係啊，架老車避震都有問題噶啦，係咪？同埋嗰個 sliding bar， 佢話後邊個 sliding bar 嗰度嗰
個杯士嗰度啊蝕咗，緊係有問題嘅，呢啲緊都有問題嘅，係啊，呢啲老車一定有問題。即係如果係啦，正如阿師傅話齋啦，揾多個師傅去 check 下，或者問翻佢究竟可以揸到幾耐，咁揸到幾耐就揸幾耐啦，好嘛？多謝鄭女士。好啦，好多謝你嘅多謝你嘅電話先。其實我哋都有好多聽眾等緊同阿師傅傾偈，不如我哋由先聽咗佢哋電話先。雪梨嘅陳生你好，係早晨，兩位主持人你哋好，請問咧？係陳生你好，係阿黃師傅，我想請問下咧，個汽車嘅冷氣嗰度，我就叫個 mechanic 個師傅同佢入咗雪種，但係都大概過咗一季度啦，就好似冇乜雪種咁樣，就流失咗。如果係再要檢查嘅咧，係邊個部分比較着重啲咧？嗱，你要檢查佢，而家雪種有種帶喺度打入去嘅，嗰種帶啊係熒光粉嘅，係啊，佢個雪種有埋噶啦。打咗入去之後咧，如果你翻到去個 mechanic 一做你同佢講話，喂，我上年又打咗雪種喎，而家又冇埋啊，佢會入一種帶落去啊，另外要收費嘅。咁佢嗰張帶咧，一打咗入去啊，一個禮拜你翻去啊，佢用一個眼鏡咧，佢隻眼鏡可以睇到喺邊個接口嗰度漏 gas 啊，佢睇得到㗎。因為個熒光劑喺個接頭嗰度啊爆出嚟咧，我漏些少啊，佢同你 check 晒之後啊，邊度漏，佢同你 fit 咗佢，咁啊要俾錢又要吸翻個冷氣出嚟啊！大約而家都係幾百蚊左右啦，係啊。你緊咩車嚟嘅？99年嘅 Corolla， 我都係我嚟翻工代步嘅啫。係啊，如果係咁，係啊，30幾萬嘅啦。係啊，如果你肯整幾百蚊咁，你問一問咁咪驚你。喂，而家我個雪種係唔得又漏嘅，咁啊點樣辦法？係咪打種一帶落去嗰種雪種啊？嗰種雪種啊帶落去，咁啊翻轉頭 check， 你同我 check 埋，咁睇下 fit 嗰度幾多錢，咁樣，咁佢會建議俾你做唔做，咁正好過。因為你架車太過老啦，99年車，廿幾年車啦，好唔好？好，咁啊多謝陳生先，咁啊要自己衡量下啦，因為咧即係冇冷氣，可能即係對於某啲人嚟講未必即係咁容易接受到嘅。咁啊多謝陳生先，我哋聽埋我哋多謝陳生，聽埋下一位咧就係墨爾本梁生嘅電話先。梁生你好，你好，早晨啊，黃師傅，早晨。係，我一架車咧就用咗10年噶啦，就行咗13萬幾，咁咧就早幾日咧我就上一個斜坡，啱去斜坡起步嗰陣時，踩極都唔去，大概係30-40度，即係起唔到油啊！係咧，同埋咧佢咧即係行平路咧行到70嗰陣時，往時咧去到70咧佢就開 turbo 噶啦，但係依家咧佢又冇力喎，係都唔去喎，D 花咁嘅樣去唔到 D 色。你架咩車嚟㗎？你架車？我架係B200嘅Mercedes 1.6嘅。係啊，可能你個波箱個converter唔得啊。係啊，個converter唔得咁，你個converter冇壓力啊，咁啊開落開去用呢啲車嚟講咧，最好啊揾間車房俾佢試咗之後你converter唔夠力啊。又要就換個 converter， 個 converter 即係喺個波箱裏邊咧有個壓力鼓㗎，個壓力鼓嘅壓力唔夠啊，咁你開來踩極油，踩都聽到個油聲，又聽唔到去嘅，咁啊 converter 問題啦。咁樣咧，你啊最好俾個專門做波箱嘅地方試，係啊，專門做波箱嘅，佢有啲 recon 嘅 converter 嘅，佢抬咗個波箱落嚟之後咧，佢就攞呢個 converter 去 recon 連翻嚟安翻上去，咁你個柯拉㗎。但係你如果你喺你架 Mercedes 啊，大約佢都要你好貴價錢嘅，係啊，好貴價錢。你俾佢試咗先，睇下咩事先，
好唔好？有時咧，麥斯迪啊，有啲電子波箱可能個電子問題，係啊，好大件事，係啊。我咧就咁嘅，我大概係差唔多1年未夠1年嘅，我就俾翻佢換咗個波箱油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好似係覺得係冇咩力啦，唔知同佢換咗波箱油有冇關係咧？我翻去冰度唔關事嘅，有時係啊，有時咧你要知道咧，麥肯你要明白一種波箱用邊種波箱油，係好多時咧以前咧舊車啊，好似 Magna 咁，以前嗰啲 Magna 啊，早40年前咧 Magna 啊，全部都換錯晒波箱油，所以整到嗰啲電子波箱係彎晒，唔係人哋做波箱唔得，係嗰啲麥肯尼冇咁嘅水準。以前如果我換咗油，換咗第二隻油係錯咗嘅，都有問題㗎。但係我唔夠膽講㗎，因為一油冇適度分嘅，擺咗落嚟個波箱咧係唔知道係邊隻油嚟嘅，你明白咩？係咁可能阿梁生即係都係聽阿師傅嘅建議啦，就去要同佢再去傾一傾啦，同自己嗰個嘅整車師傅，又或者可能揾第二啲人幫下手，睇下會唔會從另一個角度睇下架車嘅情況點啦。咁多謝梁生嘅電話先。讚好、分享、留言，即刻緊貼SBS 電台廣東話節目嘅 Facebook 專頁啦！